喂，阿波，其實今日咁傾都幾好嘅。係啊，我哋平時睇區議會開會咧，一定唔會咁傾，係一定唔會咁傾。大家唔會，就算你話嗰區幾和諧都好啊，都唔會咁傾嘅。今日係比較攤開嚟講，了解咗多啲啦，大家。同埋就算話俾啲意見你咁樣咧，都有種係點講咧？譬如我頭先聽老前輩阿蘇議員同阿沈議員講咧，唔敢話佢塞錢落佢袋啦，但係大家係話、我真係。老老實實講啲嘢俾你睇，即係嗰種感覺好強嘅，幾好啊！我哋呢架車都幾得意。我哋成日都強調，營造到呢種氣氛啊！區議會係比相對係比立法會嚟得冇咁多政治化，好多時候見到老前輩係會教啲後生仔。咁但係即係睇下後生仔要分享啦。得，我唔敢教你咁多嘢，我唔敢教你咁多嘢。你係資深啫，你唔係老前輩。資深啫，你資深啫。嗱，講完少啦，我哋兩個講完少之外咧，我頭先有幾個項目嘅名稱咧，想幾位議員講解多少少。咁我覺得呢節作為總結咧，去了解翻點樣使個一億，特別係頭先我哋一開始個核心問題，我哋想喺呢度揾到個答案，就係黃大仙點解可以係十八區裏面最快作出決定嘅、我哋似乎睇到你話冇黨派嘅分歧咩？都唔係冇啊，但係點解又可以有黨派嘅分歧都傾到咁快呢？嗱，呢個係有趣嘅，我哋希望呢一節完嘅時候揾到呢個答案。但係有幾個項目嘅名稱，我哋要先了解咗，咁我哋去揾呢個答案會容易啲。嗱，第一就係起動黃大仙，其實包啲咩嘢嘅咧？係咯，嗱，起動九龍東咧就印好多嘢嘅，好多。所以佢哋做啲乜呢？我稍嫌多咗啲啲添，即係有排追啊！咁但係唔緊要，人哋起碼印曬好多嘢，做好多宣傳啦。嗱，起動黃大仙個宣傳係相對唔夠多嘅，但係其實包啲咩呢？今日可以傾。第二呢，就係譬如摩士公園同埋黃大仙廣場做啲乜呢？其實我哋頭先都討論過㗎啦。咁但係有冇同居民傾過？譬如話，當喺黃大仙廣場起個表演場地咧，係咩形式？有啲咩設備？包啲咩嘢？其實係點樣去揾到呢個答案出嚟嘅呢？同埋剩翻幾多俾摩士公園，又係點樣計算出嚟嘅呢？嗱，呢幾個答案揾咗咧，我哋去最後揾終極答案咧，會容易啲。嗯，不如講下起動黃大仙先啦。呢個名包啲咩嘢？包啲咩項目噶？好嗱，咁我講啦喎。嗱，咁咧就第一咧，我哋就會係加建呢個上蓋嘅天幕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嗰個黃大仙廣場嗰度咧，就做一個舞台嘅上蓋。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恆常性有好多康文嘅活動咧，都喺嗰度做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廣場以北面咧就伸延15米，就拓闊呢個一個無障礙通道嘅斜度。咁同埋咧就會優化嗰度嘅園林嘅設施啦，譬如包括咧有一啲植物嘅牆，同埋一啲金屬嘅藤架。去設置嘅，咁呢度咧就總共嘅使用嗰個費用咧就係3148萬。咪住先，阿蘇賢，你意思係嗰一億就係代表住起動黃大仙㗎？係啦。哦，即係你用起動黃大仙嚟，由於有呢一億，命名咗呢一億，由於呢一億、有呢一億、有呢一億嘅使用，我哋就會用呢一億嘅，我哋就會即係起咗個名。哦，咁啊，同起動九龍東完全唔一樣喎。哦，我哋起動九龍東就有咗起動九龍東，係先至加個一億落去喎。冇錯。佢就唔止一億添啦，佢唔知幾多個億啦，佢哋就。當然。你哋就直情將呢一億就俾個名佢。係啦，叫做起動黃大仙。哦，就咁樣。咁第二樣嘢咧，就講埋嗰個劇場使唔使？好啊，呢度使幾多錢喎？呢度係使咗3148萬嘅，啱啱過3000嘅啫。係啱啱過3000。咁另外咧就如果係喂係咪砌都要砌到啱啱過3000？唔係，呢個係工程報價嚟嘅，顧問公司嘅報價嚟嘅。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咧就係話，我哋有三，其實唔單止阿沈議員話嗰三個項目，其實喺摩士公園嗰度咧，一個項目已經可以用接近過一億噶啦，但係咧就已經係超過咗一億添，所以我哋要喺摩士公園嗰度咧去揀咗摩士公園其中一部分貼近一億，即係當然首選就係廣場啦，用咗3000多萬，我哋剩餘落嚟咧就唔夠7000萬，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就做埋一個叫做改善呢、這個。摩士公園劇場的工程，咁呢一個劇場的工程改善咧，就係用咗6000多萬嘅，
加埋呢個黃大仙廣場就啱啱用咗9616萬。咁至於呢個摩士公園三號場至四號場嘅無障礙通道，加埋呢一個二號博三號場嗰個無障礙通道咧，要用8000萬。咁但係因為而家咧政府就只係批1億，所以我哋只能夠咧就先行咧係做咗廣場同埋嗰個露天劇場先。嗰個無障礙通道就要遲一步。嗰個斜道係咪都擱置咗啊？即係黃大仙嗰度斜道係嗰個斜道嗰個無障礙通道嗰度咧。就由於咧，我擴闊斜道都係無障礙通道一部分嚟。係因為嗰個工程咧，原來咧我哋日後咧喺沙中線興建嘅時候咧，包咗落，就因為嗰度有個包咗落去，同埋咧我哋唔想將啲資源抌咗落去之後兩年又拆咗，拆咗所以我哋喺環保嘅角度睇翻咧，我哋就暫時就擱置咗嗰個斜道啫，係啦係啦。好，唔係我諗呢個又我有個新嘅發現嘅阿婆。呢區有比較特別的地方咧，就係、是似乎黃大仙廣場咧，大家知道就算要做個場地的話咧，都知道一定使唔曬1億㗎。係，咁仲要原來我啱先發現咧，係使到1/3都唔到。係，咁即係話剩翻1/3嗰啲錢咧，要諗點樣使。咁樣我想問一下，黃大仙廣場同埋摩士公園個優次係點定㗎？即係點解黃大仙公園行先，摩士公園行第二咧？呢個都係喺會度小組會充分討論咗嘅。咁其實咧就喺黃大仙廣場咧，我一路都喺度強調緊，佢一個比較最中心嘅位置。同埋每年咧，我哋會喺嗰度做嘅活動比較多。頭先所講嘅包括區節啦、文化藝術啦，或者係廟會啦，或者係星期禮啦，好多嘅活動咧。都在那裡進行的，所以呢這個台和這個帳幕呢，其實呢是可以充分給我們的活動的使用者去使用，變成這個比較多人去使用的時候呢，所以我們就優先放了黃大仙廣場在第一個項目。第二個項目就在這個摩士公園那裡，就摩士公園嗰度，因為咧我哋都頭先所講啦，冇一個中心劇場喺我哋黃大仙區嘅。咁我哋好似喺九龍城區就有高山劇場，我哋都好想有，但係因為資源問題，我哋未有資源去做，所以我哋就要優化呢一個露天劇場，係咁解嘅。所以咧，阿婆，我明啦，點解明明咧呢個黃大仙廣場起個台咧就平啲，細啲嘅嘢。但是他们都先行呢，就因为刚才讲过是25个选区的正中间。起正正中间，所以个个撑，人人都用到，就个个不用吵。所以就有个理论来的。是啊，真的有。观塘的理论来的。不是，观塘的理论和这里就再有一点不同。因为这个呢，你会看到是那个黄大仙广场起正整个黄大仙区的这个位置。于是乎就相对来讲可以平衡各方利益啊！如果用翻即係官方説法就喺廟論上可以，你可以咁講都行得通嘅。因為其實每個選區大家都覺得係便到啲居民嘅，因為嗰度係一個地鐵站旁邊，同埋一個廟係遊客比較多。咁所以宣傳黃大仙咧喺嗰個地方係最好嘅一個做法嚟嘅。好，咁但係咧，如果係咁講，我又想問一下喎，因為有啲地區咧，佢哋真係想做亮點工程啊嘛，譬如我哋同觀塘區傾咧，佢就係以亮點行先嘅，夢想行先，亮點行先啊！咁唔知道最後係咪真係喺個超級無敵噴水池啊？我唔知啊，嗰個叫做 3D 立體激光無敵噴水池啊！咁另外就香港仔係南區咁咧，其實都係快決定嘅，咁佢哋就話香港仔梗係搞魚市場啦，嗰個亮點嚟嘅。中西區佢哋話梗係搞海濱長廊啦，因為嗰個係亮點嚟嘅。咁但係似乎黃大仙區咧就實用行咗先喎。喺正中間呢個位啊，25個區人人都用到㗎啦。跟住遊客又用到啊，轉路嘅客轉車都用到。咁所以就用咗嗰度先啦。咁再有錢剩，仲有幾多少錢剩先至搞摩士公園？因為你問我咧。其實摩士公園就黃大仙亮點嚟嘅，歷史係悠久，同埋咧真係角度咁樣散曬咧，係唔好用嘅。
即係你問我就其實應該係做咗摩士公園先，先做黃大仙廣場。但係我唔係住呢區啊，就冇咗嗰種當區居民嗰種諗法喺裏邊，就變成原來啊，佢哋都係如果講啱使好用咧，就都係做咗黃大仙廣場先咁樣。我就有呢個咁嘅諗法啦。你呢啲新進議員，你又點睇咧？真係我啊，直情唔係呢區啦，我純粹邏輯分析就係咁樣啦。首同意誒黃永利嘅講法嘅摩士公園咧，即係啊，雖然都頭先講過啊，好多年47年嘅歷史。咁我自己都以前咧喺我中學時代，雖然我唔係話呢區長大，不過我都去摩士公園去練跑啊，去玩一下啲越野嘅比賽。咁如果你話越野比賽啊，我哋玩有我玩嘅嘢有定向嘅喺。咁摩士公園玩到野外定向，有個朱力山我實跑上去嘅。咁樣咧其實我相信我啲區外人都對佢有感情，何況即係黃大仙嘅居民咧。咁如果你問即係我自己個人意見啦。雖然就我有未可以喺個小組裏面去討論，不過如果俾我諗法，我都係想起翻一啲接駁性嘅優先啊嘅工程，讓居民可以咧串通翻呢個。呢個你哋冇異議㗎啦，我諗反呢個就真係反而啲我哋資源啊優先次序咁有啲意見嘅。喂嗱，你啊講歷史啊，我再褪早少少啊，好唔好啊？當唔好話考你啊，深紅色㗎啦，當通識啊，係咪？摩士公園個摩士係乜水？你知唔知啊？Moses 啊，唔係 Moses，Moss 咧就係摩斯密碼嗰個 Moss，M-O-R-S-E， 但係佢就唔係發明摩斯密碼嗰個人嚟嘅，佢係匯豐當年打緊仗嘅時候嘅大班嚟嘅，係啦，咁啊後來就即係因為嗰度其實咧黃大仙區當年都係一個軍事重地嚟嘅，你諗真啲一路拱上去咧，廣播道嗰個山頭點解當年做廣播咧，就唔係真係風水好嘅。其實因為那個亦都是一個軍事重鎮，英軍宿舍以前在那度，而家解放軍都有啲宿舍喺浸會對面，咁所以呢區其實是軍事區，軍事區嚟嘅，因為山多啊，嚇咁所以摩士公園其實都有個歷史背景喺裏邊嘅，所以你話你玩野外定向咧，其實是很合理的係即係同嗰個行軍嘅戰嗰個歷史啊，好合理喺翠竹花園玩所以我先問你就，我以為你。即係以為你因為咁，所以你玩呢個野外定向 war game 就唔玩得啦，即係唔得啦，喺公園裏邊唔可以揸氣槍啦，危險啊！但係都有呢啲咁嘅有趣嘅關聯啦。我就反而喺度諗啊，Paul。咁如果係咁，點解唔將摩士公園除咗做硬件之外，諗埋啲軟件一齊做咧？即係譬如黃大仙做廟會，其實係咪不如即係諗一啲？節慶啲嘅嘢都可以用埋嗰一億咧咁嗱，因為有啲地區有探討過咧，就係話嗰一億唔一定要喺硬件度做嘅，可以喺軟件度做嘅。有冇機會有呢個討論啊？就我自己咁睇啦，其實在座都好多資深議員啦，佢哋咁其實佢哋你今日在座係嘛？今日得一位喺我個大組我個我哋小組個會議啦，叫做比較擴展個會議。咁其實好多議員就一諗就諗到呢幾樣嘢係即係都幾急需，同埋之前一年都有討論過。咁我見到就變咗好快有所有三個方案，即係有兩個方案啦。咁就其實都大家都幾有共識，但係冇人討論其他嘢用喺軟件度。其實同埋我相信 DO 啦，我哋嘅專員都有啲主導嗰個情況，又話你可以做服務，亦都可以做起一啲我哋叫兩點。哦，佢有講嘅，係都有嘅。專員有講嘅，都有嘅。O K， 咁就係有啲專員就強烈推介，即係唔係你有區啦？有啲專員強烈推介做硬件嘅，即係你個專員都有俾你揀嘅。有。咁點解你哋淨係揀硬件唔揀軟件咧？咁樣其實咧就喺當時我哋做呢個黃大仙廣場嘅時候咧，其實咧係礙於一啲資源嘅問題，就算做一個叫做避雨亭嘅長廊咧，我哋都用幾百萬都已經係要好審慎，傾過好多次嘅考慮，因為礙於資源係唔夠嘅。咁既然而家政府有一個一億元嘅撥款咧，咁我哋就當然係將呢個好好去運用翻以往資源。足夠的地方就是呢個黃大仙廣場，將佢強烈啲去優化咗佢，咁啊好讓佢日後成為一個我哋比較中心點一個個個區裏邊嘅市民都能夠使用得到嘅一個廣場。咁你綜合翻你今次嗰個經驗咧，
你哋會點樣去解釋你哋係十八區裏面最快做到決定嗰一區咧？哦，呢個就唔係係話我哋去解釋佢講嘅，而係我聽到啊主席翻嚟匯報俾區議會啲同事聽咧，佢喺主席會嗰陣時同民政事務局啊局長啊曾德成開會嘅時候傾開，佢話啊曾德成局長啊讚賞我哋黃大仙區係十八區第一個提出一個項目工程嘅一個區嚟嘅。就是咁樣得，我知道，但係點解你哋會咁快咧？你覺得？我哋覺得冇乜爭議性，因為嗱頭先你所講話嗰啲你講嗰啲小爭議嗰啲咧，係你可以提出，包括我哋喺討論之中，亦都有提有討論過。你哋係咪好早開到會？1月22號。係咯，就係嗰日開，一開就已經係我哋其實呢個項目咧係主席啦，設管會主席同埋我哋大主席啦，同埋阿專員。亦都有啲意見俾咗落嚟，咁啊俾咗落嚟之後，我哋喺個議會嗰度討論嘅時候咧，其實都大家攞到一個共識，去了解咗所提出呢兩個項目，當時係冇彩雲村啦，佢係彩雲村嗰、那個無障礙通道係後期提出，但係因為我哋審視嘅時候睇翻咧，原來大家都同意呢、這個彩雲村係應該要做無障礙通道，不過是房屋署已經在睇緊㗎啦，所以我哋不想將它重疊咗，咁啊變咗將呢個一億元咧係擺喺大家冇一啲爭論性，所謂冇爭論就是話喺包括阿沈議員所提嗰樣嘢都不是一個爭論的內容嚟嘅，所以在呢度咧我哋很快就通過了、嗯、有冇啲意見係即係譬如其實即係譬如而家講緊黃大仙嗰個3000多萬啫，3100萬到，咁其實仲有都剩都相對6-7千萬咁喺度噶嘛，6400萬係咯。咁會唔會有冇諗過，其實可以割出三樣嘢嚟做咧？即係譬如我哋考慮過噶嗱，因為咧就嗰、那個露天劇場嗰度咧，嗰、那個洗費個報價已經都要用到6468萬。咁啊，但係我哋一係就做嗰個兩個無障礙通道嗰個連接系統，但係連接系統兩條天橋加埋就要8000萬，咁亦都係超過咗1億。咁我哋喺別無他選之下，我哋只能夠咧係貼近1億嗰個方案去做嘅啫、嗯。不如咁講啦，我最後都聽到一啲端倪出嚟，點解你哋會快過其他區？或者我留翻少少時間俾我做一個總結啦。但係我諗有樣嘢我都想最後問一問嘅就係話，你知有陣時好多人都會諗咧，快就一定係好嘅。但係有陣時都會有人擔心咧，快就未必好嘅，會唔會闖全得滯啦？係啦。咁如果你對於有一啲居民啊，或者有一啲評論咧，佢哋會話，即係快就一定好㗎啦，係咪？哇！黃大仙咁快做決定都唔知係咪大石砸死蟹啊，或者都冇心思熟慮啊？呢啲就好典型香港嘅評論，一定會去嘅。咁我哋見到似乎呢啲評論未必啱嘅嚇，因為我哋今朝討論咗好耐，發現都有幾個方案去揀。我唯一有啲同埋我諗我哋解決咗幾個問題嘅，就係點解有啲區有成20多個答案，然之後喺20多個裏面揀1-2個出嚟，而黃大仙區唔使咁樣做咧，就因為黃大仙區已經有一個沙中線嘅工程裏面已經包含咗好多嘅答案喺裏面，所以剩翻落嚟嘅答案未必使好多。咁另外就算係沈議員你講嗰、那個連接通道咧，其實都有個計劃去做嘅，咁所以又變咗唔使做，咁反為有。那個黃大仙廣場同埋摩士公園咧，就比較必須啲啦，亦都未有一個好具體嘅計劃諗住點做啦。於是乎就借呢1億嚟做啦。咁有呢一個前設，我哋再去討論你係咪闖闊咧？其實就似乎係不攻自破，就唔似係闖闊嘅嘢嚟嘅。反為要諗嘅就係你哋呢刻，我哋下次再嚟探你啦。你會擔心啲咩嘢？會唔會有啲嘢擔心咧？譬如使1億喎。是不是有没有一些担心呢？其实没担心，我们是担心一样东西的、啊、就是一亿之后还有没有多一亿呢、啊、好就承接住你的、啊、如果有就好了。受不受呢？有些区我经常都说有些区说不要再给我们了。我不要了。先呢就我们是很同意有下一个一亿解决到我们更加多的问题。再多一个呢，我们始终你们任期还有。仲有3年，啊、再俾多2億你啊！我希望下次真係嗱，綠化就獨顧之言啦。咁其實而家社區綠化都做得好全面嘅。但係嗱，如果有再多1億咧，咁我相信咧可以做埋嗰個摩士公園嗰個連接系統。摩士公園嗰個已經都要8000萬。摩士公園51，係啦，變咗
那個是一個8000万的工程的，所以都很貼近。不過我自己覺得呢都是那句，我就有點可惜的、嗯、你問我作為一個區內和區外的人就有一個分歧分野，我就寧可使了8000万博好個摩士公園、這個就未必做過黃大仙廣場先的。即是我自己個人意見、這個、我黃先生，我跟你的意見是一樣的，我在議會都是提這一樣的，是我都是做那個連接系統。不過我即是我哋要尊重議，你又係錯，我要尊重議會嘅意見。我係舉手係支持咧，有嘅，有討論嘅。哦，係咩？我都支持。講到呢家你先講，講到尾你先講。嗱，即係咁講啦。既然議會通過咗嘅嘢，我哋都有討論。好似我啦，同阿林文輝咧，都好支持咧，係做個連接系統。但係有好多嘅議員咧，亦都覺得係做呢、這個。劇場，但當然咧，每年我都參加咗接近10年嘅送暖行動，由最初喺新光戲院，直至到去高山劇場，直至到嚟摩士公園，我都覺得呢一個優化呢、這個露天劇場都係需要嘅，所以我覺得兩者並存咧咁緊要。咁啊，但係因為我哋傾嗰個連接系統嘅時候咧，你就做唔到個廣場，做唔到個廣場，所以而家唯有咧就係話。揀選最貼近一億的就是廣場行先，跟住加埋嗰6000多万就啱啱一億。好慘啊！做好博鰻通道梗係好啦，你始終都係我哋好更加比一般嘅市民用得到嘅嘢，我覺得係最好嘅。摩士公園又係呢個都係我當時嘅意見。可能整咗之後，可能阿沈文華就可能入咗個工作小組，就而家唔係工作小組。所以下次你記得入我。即係你容許我講一句。我今次覺得黃大仙區議會做呢個決定快就快啦，但係咧係唔夠理想，因為你問我咧，你梗係博好個摩士公園，然之後先再起個劇場，咁啊係人都去到個劇場啊嘛，你而家起咗個劇場，但係啲路啊未博通，咁都仲係有啲人去唔到新起嗰個劇場噶噃。嗱，其實坦白講，最重要一樣嘢咧，嗱，我哋希望兩者並存都有啦。但係即係礙於即係快啲攞多一億啊！礙於資源嘅問題，不過我都深信而家港府嗰個財政充裕之下咧，我哋都好希望咧。我哋財政司咧，能夠都多聽下我哋區議會啲意見啦，透住我哋呢啲節目啊，我哋寄翻俾佢，係啦，咁希望都聽到我哋嘅聲音，好啊，快快脆脆再調撥多一億，睇我哋做埋餘下嘅工程啦，即係再嚟多一億都得嘅，打即刻我哋都有一個好充分嘅使用，亦都有人話區議會或者區議員咧比較少處理一啲大銀碼，即係1000多万就比較即係好大噶啦咁。就同立法會唔同，你覺得做咗呢個真係唔好意思問唔到你，你新進議員，你覺得區議員適唔適使一億咧？當然可以啦，因為我哋區區有區情嗱，礙於我哋嗱，因為而家咧就係話喺政府而家區議會政策之下下放權力，我哋所以就多咗叫做設管會。以前設管會嘅前身咧就係康文會嚟嘅啫，設管會咧就係做一啲小型工程嘅一啲設計，即係識使嘅你哋識使嘅，但係問題上就係有幾多資源？但係你小型工程唔使一億噶嘛，但係我哋都有大型工程噶嘛，可以做即係幾千萬你識使啫，我舉個例，成億你識唔識使啫？我略略舉個例，可以做啲咩大型工程？我哋可以推廣黃大仙文化旅遊，我哋可以做吊車上去獅子山或者係大老山。睇翻我哋宏觀睇翻我哋整個九龍區嘅風景嘅，其實都可以帶動到啲旅遊，同埋串連黃大仙廟、智聯靜苑、南聯元池、猴王廟，呢個係一個串連嘅旅遊路線嚟。其實咧係好多需要用錢嘅地方，不過我哋而家等緊政府撥款。即係你呢個叫起動黃大仙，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內容。續集係啦，冇錯，續集。多謝你。今日俾機會我哋講出我哋叫做有啲咁嘅需要，大仙兜圈再上山，叫做呢個好好嘅名，考慮用你呢個名。喂，咁但係如果真係再有一億嚟咧，會唔會都令到一啲年輕人更加有即係心機或者更加有志去投身做區議會咧？你自己覺得？如果有政府有恆常嘅撥款落區議會啦，咁其實我覺得除咗撥款之外咧，仲要即係提升區議會或者甚至民政專員嗰個職能。如果你話民政專員咧，我咁樣有個意見啦，其實就普選民政專員喺區議會選舉，可能即係一票區議員啦，一個縣議會又好，市議會又好，有一個咧好似類似市政府、縣政府一個民政專員，
大家係選出嚟嘅。咁我淨但你咁快跳到去嗰度嘅，我意思係如果有多啲資源，會唔會令到年輕人更加有志投身區議會先？嗱，資源咧，你嗰個建議都可取，係會吸引嘅。但係就你問我，如果即係係咪真係可以怎撻著年輕人咧？我相信就未必。但係如果你話個制度上面咧有一啲轉變，係覺得我哋市民投票或者我被選出嚟嘅區議員又好，或者係一個民政專員又好，係有個權力力量咧去。履行去政綱做去嘅工作咧，我覺得呢個更加吸引到年輕人。我覺得今日都幾有趣啊，傾得，起碼我哋原來了解曬你哋嗰、那個即係思考嘅程序係點啦。我作為一個小總結咧，我覺得點解你哋區會比較快做一個決定咧，就係、是一方面咧，其實喺正中間嘅黃大仙廣場咧，爭議會比較少啲。咁但係第二方面咧，就算大家有一個好強烈嘅希望。去做摩士公園都好咧，都願意讓路俾黃大仙廣場行先咧。呢種心態係令到件事快好多嘅。啊，即係如果你諗下，有另外即係一個勢力，佢話唔得，一定要做咗個8000萬摩士公園五合一先嘅，咁黃大仙就一定唔會好快去做到決定。咁所以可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優勢咧，就係因為。你使咗筆小啲嘅錢先啦，大家使咗筆3000多萬嘅錢先，都剩翻大啲嘅錢可以再慢慢討論咧。所謂先易後難咧，做嘢會快啲啲，都未頂啊！呢、這個就今日我討論完之後得出一個相當我覺得相當即係仔細嘅一個觀察嚟嘅嚇。我同意嘅，我同意嘅，但係咧就其實喺議會度都有充分討論嗰、那個。我冇話你冇，8000萬嗰個使，不過有噶，有充分討論嘅。好啊，咁啊，今日我再次多謝阿沈慧華議員啦，蘇澤堅議員啦，特別多謝阿蘇議員今日幫我哋揾到呢、這個即係、就是、屋苑嘅場地啦。隨時歡迎大家過嚟。哇，下次揾沈議員啊，我哋睇下你嗰啲嗰啲連接路有幾困難，睇下有冇改善啦。多謝曬兩位，多謝曬，多謝曬，多謝曬。